都好凍喎。鴉島神風洞開始入洞，熊仔帶頭。呢度係以前咧係我嚟擺啲敢死艇啊，諗住盟軍咧追佢嗰陣時咧，啲日軍就拖出嚟撞嗰啲盟軍嗰啲艦隻㗎啦，不過都未出動過，就取消咗啦。呢啲篤嚟㗎咯喎，好短嘅啫喎，冇生物喎。冇咯，哦喺呢度啊，冇乜嘢睇啊。哦，以前喺度瞓覺嗰人，呢個咩嚟？咩位置？係咪呢啲唔係喎？以前啲冇位置喎。冇乜都冇。我有個燕窩有，你以為睇個燕子？你對一手佢？你對啦，傻！屌，你咪驚蛇咩？嚟啊，對啲電筒啊！唔搞人啦！你有咩唔搞啊？起身！空嘅，呢啲唔係燕，呢啲唔係燕竇，係某啲雀仔嘅竇。俾搞搞掂。好啦，我哋翻出去啦，我哋睇一個冧咗嘅洞。隻竇你睇唔到，你搞錯。睇唔到。你寫人眼有問題啊！呢咩啊？呢啲榕樹根嚟嘅喎，嚇？係好似係。哇！射到落嚟喎，佢喺度有水咧，佢自然就扯到落嚟啦。係咪榕樹呢棵？未知。冇咯喎。有條根啦。啊！咁都扯水喎。係咯。但係佢我嚟攞扯水嘅。哇！呢條根犀利，吊頸得嘅。係。冇啦，係個雀竇啫，冇啦，冇其他嘢。呢度有冇咩㗎？隻賴，好冇啦，出翻嚟啦。屙屎啊！好啦，玩完。一開始入啊！唔使話，呢個洞係冧咗嘅。3、2、1。我哋照入啊！呢次我行頭。有邊度揸住碌竹啊嚇？唔好冧嘅，9分鐘。啊，得去。哦，真係冧過嚟喎！呢個好似。哎，哇！小心啊！唔係講笑喺度。哎呀！呢度扭舊啲喎。都唔係冧過啊，係冧少少啫嘛。哦。佢冧少少，驚佢繼續冧啊！即係將嗰啲牌拆晒啊，知唔知啊？睇下著斗，冧咗少少啫呢度。我都係咁長下心啫，係嘛？睇之後未睇。入到啦已經，冇著斗喺度。哇！都掘好耐喎喺度，屌你，多人多。以前用手掘嘅啫喎，嚇？係咯。冇著鬥，冇嘢睇啊。有冇特別嘢？嚟嘅，唔好行入啊！嚟嘅，唔好行啊！算啦，唔好行啊！嚟嘅。好。好啦，翻轉頭啦。有時間去唔去石礦場啊？個幾鐘頭去到石礦場得嘅喎。得。好，出去。冇嘢睇喎。唔係，長洲都有咗啫嘛，真係。哇！急嚟嘅真係。喺度屙啊！你行先行。你影到未啊？影晒未？影晒啦，影片啊！我影片。冇嘢睇，好收到，收工。好啊，著鬥都冇啊。好。3個神風洞啊，冧咗㗎啦！